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佬啊！今日開箱呢隻GQX 動畫最新出品格魯古古啊，成為咧就2000日元啊！咁上個禮拜啊，5月3號咧已經喺日本首發噶啦，今日禮拜一咧香港就可以買到。不過咧，你睇下呢度呢個盒係水貨嚟噶，無倉又做到嘢啦，翻到第一手水貨翻嚟買啊！即係行貨未派貨嘅。犀利！講下嘢先，呢隻係 Sugai's 格魯古古，即係咧動畫入面奸井專用嘅格魯古古啦，括弧 GQ 啊，即係 GQ 入面嘅格魯古古啊。嗱，未睇動畫第4集嘅朋友咧，自行斟酌啦，因為咧講下機設嗰陣時候咧，有機會劇透啊，唔想影響你睇第4集觀感咧，可以睇完第4集之後咧，翻嚟再睇呢盒模型嘅開箱。咁咧防止爆雷啊！好喺呢個時候咧就熄咗條片佢啦，俾多3秒嚟，3、2、1，好，我哋開箱。即刻嚟開個箱先啊！好，咦，多色成型件2件、3件，喂，唔係好多件啫喎，同埋都係偏細塊喎。即係呢度3塊、2塊、8塊，但係佢呢度咧呢啲都係拆得好碎啊，即係分件上色嗰啲。跟住係冇貼紙㗎，得返呢張㗎咋？呢張嗰個膠貼，我覺得好似都可以幾快可以完成佢先喎。好啦，喺影片繼續之前咧，就同大家講聲先嚇，因為咧小弟呢個弱嘅頻道咧，近日嚟都俾人偷咗啲開箱片，就去第2個平台嗰度播放啦。咁啊，未經本人同意之下咧，就成條片抄咗過去。所以咧，接下來都會再做些少咧就防盜嘅特徵嘅，咁啊包括啲浮水印啦。希望咧大家見諒啊，我諗應該都唔會太多嘅，少少阻礙到大家嘅視線啦，同埋呢嗰個畫面啊。咁咧，如果想支持我哋頻道嘅話咧，都可以俾翻個 Super Fans 啦，又或者加入會員嘅。咁當然唔少咧，就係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我哋就繼續我哋嘅開箱片。好，掃咗完成，轉翻個圈先。一齊嚟睇下啲配件啊！咁咧，佢今次咧係俾咗幾多隻手你嘅，左手啊攤開手啦。跟住咧，仲有左手啊射呢個星痕嗰條勾繩嘅嗰隻手啦，跟住仲有2把配槍嘅。嗱，呢度手有一隻，呢度仲有一支。跟住咧，劍係得一支嘅啫，劍嗰個劍印咧就俾2把嚟，因為咧佢都 OK 嘅，搞笑嘅，佢係可以前後咁樣咧篤落去嘅，後面都有個窿嘅，所以佢就可以變2邊劍啊。好，仲有最緊要嗰條 wire 啦，就係嗰條聖痕嗰條繩啦。但係佢個頭咧真係好細，因為咧佢又唔係話篤得超實嗰隻嘅，即係一個唔小心咧呢粒咁細粒呢粒鼻屎咧一跌咗咧就真係 GG 啦！你真係得閒要供奉下多啲地板精靈啊！好啦，跟住咧右邊唔係左邊膊頭咧都有張貼紙嘅，咁啊係呢個膠貼啦，佢上面咧就係魔女嗰個標誌啊，好就係咁樣啦。跟住玩一玩可動先，要讚嘅，因為咧呢個都係同 GQX 雷同啦，因為咧佢都係玩翻類似境界戰機嗰隻嘅關節，不過就我覺得就只限手臂咯，即係淨係呢個位咯，呢個手臂左右兩邊咯，腳就唔係嘅，咁但係佢個可動咧都非常之好，我哋逐個睇啦。首先佢個頭咧，其實我掹。入面咧，佢已經有一個圓筒嗰個關節啦，即係呢個位啊，呢個位佢係可以俾你上下調。咁佢本身咧呢度就呢個波 join 咧就硬實嘅，佢就變咗一個波 join 啦，再加俾你上下調啦，所以佢個頭咧基本上都可以向上望，亦都可以向下望。不過個頭即係個限於嗰個前面。個嘴頂住啦，所以就去到咁樣啦。所以其實佢嗰個仰望角度係 OK 嘅。咁然之後去到腰啦，嗱腰關節又俾你啦，佢入面有一個 join 位，呢度一條過落去，可以咁樣上下前後咁樣彎動都 OK 嘅。然後膊頭，我覺得呢個幾精彩。佢咧其實佢入面有一個關節啦，佢個關節件咧佢係有一個圓圈 join 喺入邊嘅。所以其實佢咧可以咁樣扭動咧，就發到去呢度嘅。而咧佢個膊頭係開天窗嘅設計，見唔見到啊？
呢個開天窗嘅設計咧，所以佢直接可以咁樣拉到呢度。然之後再加埋咧架旯底嗰個膊頭嗰個隱藏式關節啦，所以可以拉出嚟啦。見到佢個膊頭關節咧都延伸得好出嘅，所以就擺個 pose 嘅可能性更加大啦。咁而去到手臂咧，呢啲就標配啦。咁啊前面咁樣轉啦，然之後呢啲咁樣轉上嚟啦。呢個就同 GQX 啊雷同啊。好啦，裙板呢度咧就有一個好簡單嘅啦，都係 GQX 嗰啲類近嘅關節啊。咁咧佢就係後面有一個波 join 啦，所以佢就可以咁樣翹開。然之後咧，大髀呢度咧髖關節咧，佢就有啲叫做似山口式啊！以前記唔記得咧山口式嗰種設計咧係兩個波再咁樣吸埋，佢呢個就係呢個位咯。呢個位就係似山口式嗰個，所以佢就係可以咁樣屈開。咁佢嗰個可動能力嗰個範圍都幾大嘅。咁啊，然後一個好錯綜複雜嘅腳部啦，跟住咧呢度咧都有個推進器啦。推進器呢度咧就佢入面有個波啊，都可以上下推嘅。呢個幾 nice 啊！呢個位，唉，佢啲細節 detail 真係做得幾好。咁啊，去到前面啦，腳腕啦，咁樣踢上嚟啦，腳趾度可以再屈啦。咁啊，見到好 ashtray 啊！呢個設計，踎低先啊，輕鬆冇問題啊，非常好啊，非常出色嘅可動。唔講以為真係嬲緊山口式，好出色嘅可動啊！我呢個滿意啊，完美舒服咁樣踎喺度，而且佢都冇夾硬向後昂，因為佢都可以喐動嘅範圍咧。真係實在太大啦，冇裙板啦，而且可以扭到好盡啦。咁啊，最後咧嗰個背包啦，個可動其實呢度有一個波 join 啦。咁而前面呢度咧少少咁樣褪，所以咧佢個背包咧都係可以左右攤開嘅角度可以有少少嘅咁樣嘅，然後就可以接埋咯，即係唔可以太大範圍喐啦。但係佢呢個好精美小巧嘅噴射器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活動玩完啦，咁啊睇下啲機關咯。最主力嗰個武器，兩支光槍，最重點嗰樣嘢，當然係佢呢個咧聖痕嗰個射出嚟嗰個勾咧，淨係得左手有，佢只係俾咗左手嚟嘅，所以佢淨係可以左手咧就擺呢個 pose 咧，就係射嗰個勾繩出嚟咯。右手就冇嘅，右手就只係得呢個飛機手吓，左手就有3隻手可以換。個聖痕咧都係呢個嘅啫，咁樣嘅。我諗呢個都算係叫做俾你玩下咯。如果有睇動畫嘅話咧，就知道嗰個聖勾其實係好直嘅，要扳得勁直嘅。不過你見到佢嗰個說明書咧，俾你張圖都唔係好直少少，即係佢個電線有個限度啊。佢規限住咧，你都唔可以話扭得十分之直。咁呢個大家攞嚟當玩意擺設玩下 OK 啦，我覺得呢個唔使太在意。咁咧跟住另外一個配置咧，我好中意嘅就係 pat pat 呢個位啊，佢嗰個掛鈎啊，好就好在咧，佢可以俾你咧掛晒所有武器上去。咁啊，佢把刀啦，嗱佢把劍啦，插落呢個位啦。然之後支槍啦，掛一次先。嗱，佢大槍就掛呢個啦，第二把槍就咁樣。所以咧，佢可以將佢所有裝備咧擺晒喺背脊，十分之好，冇嘢漏出嚟。點啊？呢個係個盾嚟嘅，因為佢係輕量化版啊嘛，佢所以佢就個盾就細到非常之細。不過你有留意動畫咧，其實佢個銅本機咧有一下衝前咧，佢係咁樣舉起隻手喺度衝嘅，所以其實呢個佢有兩邊盾咯，細細塊咁樣。咁不過我都幾 surprise 佢可以兩隻手咁樣夾住，即係其實佢都好勁啊！佢嗰個關節。真係讚啊！呢個位睇下啲優點先啦，我例牌講下優點。我最中意嘅佢個可動關節啦，膊頭開天窗呢個位佢搞到佢可以完全咁樣兩隻手攤開出嚟，大字型啦，非常之奔放自在，冇難度啊。然之後我同埋佢嗰個武器嗰個掛鈎咯，可以將所有嘢吊晒上去。然後咧，佢個構造咧設計都非常之獨特嘅，因為佢真係有別於所有我砌過嘅機動戰士模型啊。咁佢嗰個腳咧，佢係以成個油桶為中心設計啦，擺喺中間啦，然之後前面就裝甲咁樣擋住，咁樣就係成個腳筒咯。咁佢另外上面仲有配合個推進器都可以咁樣調，所以其實佢背脊睇落去咧係
幾靚仔嘅，嗰個機械感係強到一個點啊！因為佢係同 GQX 即係而家同一個年代啦，亦都同一個勢力之下所開發嘅 MS 啊嘛，係有關聯嘅。你見到嗰啲位係非常之似嘅，即係仲有我最中意嘅雙槍啦。整體啊，砌呢隻模型感覺咧都係非常之新鮮嘅。反而咧呢隻咁嘅嘢咧，佢嗰個站姿 pose 咧係冇乜氣勢，佢活動起上嚟咧先至更加有味道。所以佢係擺 pose 係十分之一流嘅。而且我最中意啦，嗱成個設計咧，即係睇背面個機械咁重啦，然後最中意係腳呢個位咯，即係我覺得佢個設計非常之獨特啊！即係砌落去咧，覺得哇，可以隻腳設計到咁樣喎，係一個好新鮮嘅感覺嚟嘅。咁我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啦。我都覺得靚嘅嗰個，但係個新鮮感強烈啲咯。好啦，咁啊忍唔住都要講下啲衰嘢啦。第一樣要講嘅就係死人頭嗰個背包呢度，哇易甩到黐線！睇下咁樣掂一下已經成個甩咗出嚟，我搞鬼錯呢度。呢個 join 位係有問題，佢應該係包得唔夠冚。跟住咧，你試下咁樣少少喐咧，嗱已經咁樣發咗出嚟啦呢度。呢個我長期頭先喺度擺 pose 拍片影相咧，已經甩咗幾鑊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成隻嘢冇乜保色貼紙嘅，雖然係讚啊，咁但係咧，我寧願佢三隻眼呢個位咧，佢係俾貼紙或者透明件我咯。我想要嗰個眼啊，嗰個監視器啊，通透亮麗嘅感覺啊，即係你俾貼紙我又好，透明件入面打銀色底都好。佢呢個咧就純粹一塊咧綠色嘅件咧，三角形咁樣嗰個嵌入去咧就完啦。咁我就覺得呢度爭啲嘅，即係隻眼個位神水嚟噶嘛，係咪？然後咧佢雖然咧就分析好好啦，咁因為背飾嗰個複雜程度唔算話太高，但係咧佢嗰個分析啊，分件啊，我唔知點解咧，大髀呢度咧係打橫劏開一條痕嘅喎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個位啊，大髀啊，直接有一條痕。喂，呢個係要補夾口啊！前面呢個夾係分件啦，但係大髀內側呢度咧，喂，佢係咩嚟嘅喎？佢係 suppose 我覺得呢個係設計上係一件過喎。你中間咁樣劏開，未免要補夾口補死啊嘛？呢個可唔可以當機械位啊？我呢個有啲保留，佢中間劏開呢下。咁啊，除此之外咧，我都冇得太過挑剔啦啊！我都冇太過挑剔啦。佢件咧，正件咧都只係整一件俾你。相信佢係量產型嗰陣時，即係配飾上咧，佢就生產多一件俾你，係跟住白色嘅咯。所以冇乜太多件剩啊，咁你都可以掛晒上去。剩低嘅配件都係呢堆咯，條繩咯。冇啦。好，最後講下啲個人感想先。我係接受佢係叫格魯古古嘅，唔好理，即係我唔係太過在意佢嗰個名稱啊。即係你當佢係吉姆又好，格魯古古又好，咁佢喺 GQX 呢個故事入面，佢係咁樣展述，而且我係覺得嗰個設定上係合理嘅。咁呢個可能喺第4集嗰個觀後感嗰度再分享啦。跟隨住 GQX 嘅步伐咧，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新鮮啦，體驗非常之滿足嘅一隻機體嘅。成個組裝過程大約個半鐘左右啦，我都覺得非常之開心嘅，因為由頭到尾咧都係啲好新鮮。對於我嚟講啊 ，HG 咧呢個組合上咧係好新鮮嘅設計嚟嘅。咁啊呢個留翻俾大家各自去體會啦。咁啊我係覺得值得推薦嘅，呢隻係可以買，模型嘅愛好者係需要體驗一下。跟住咧仲有就係個外觀上啦，越睇就越順眼啦。雖然我唔知咧佢膊頭呢兩動出嚟係咩嚟嘅，因為探射燈咧定係咩設計用途咧？咁啊，類似 GQX 咧都有啲咁嘅嘢嘅，即係喺嗰個心口插兩個 V 字上去咁樣呢啲嘢啦。咁但係佢嗰個可動設計咧一流，點啊？咁抵死咧！今次 Bandai 推出咧又做好多保密啊嗰個措施啊。大家雖然都一早知咧係會有隻吉姆出嘅，但係咧佢就估唔到咧，原來佢收埋咗個背後咧，即係佢隱藏秘密嘅背後咧，就係嗰個聖痕啊，嗰個武器啊。
大家即係唔想大家被劇透啊，被玩具模型去劇透啊。咁 OK 啊，佢都幾好啊。嗱，播出之後先至出嗰個模型嘅設計圖啊。官方肯咁樣同你玩咧，都真係花足心思啊。所以咧呢次咧就教育股收貨。大家覺得自護呢隻開發格魯古古 GQ HG 嘅出品如何咧？不妨喺下面留言都話俾我聽嘅。跟住今日嘅極速開箱就嚟到呢度啦，睇下之後攞埋隻 GQX 翻嚟咧，咁我可以再拍片啊 share 下，拍埋一齊比較下。佢其實應該唔係好高，即係佢嗰個 size 啊，應該係同 GQX 差唔多。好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比較下先。喂，呢盒仲薄盒過 GQX 喎，咁貴嘅賣得。